一隻有毛有翼嘅鵝究竟係點樣製造而成嘅呢？我哋今日由呢個芭提雅cap特納酒店嘅員工為我哋示範，有請。首先將一邊咁樣嚟捲啦，我捲啊捲啊捲，捲一半，好啦。然之後另一邊又係咁捲啊捲，捲啊捲，我捲捲捲捲，律圓小卷，捲啊捲。好過食春卷，係咪好爛呢啲嘅？好啦，捲完之後就成一個三角形嘅物體啦。然之後咧就再收翻去先，收翻好，修身治國齊家平天下啦，喂。好啦喎，然之後準備喺倒轉佢，變咗條長形，好似墨魚嘅物體，喺咬翻出嚟先。咁樣咬完，再咬，再咬，咬，喂，係噃，就變一隻好粗壯嘅肥料啦。耷頭喎，唔緊要，再嚟個。哦，打翻個結，個襪綁實佢。耶！跟住仲未喎，要有毛有翼。啊，好啦，隻翼，另一條毛巾，捲兩嘢，三嘢，係四嘢嘅，四嘢捲四嘢，四嘢無人啊喂，跟住擺落去。咦？原來係一隻孔雀，各位觀眾，孔雀開屏，叫下啦！啊，係幾開心？噔噔噔噔，一隻孔雀的誕生就係咁噶啦！好嘢，俾掌聲佢，耶！拜拜拜拜耶！